Hello. 大家好，我係 WI， 今次我哋去到北京。出發之前先睇下喵喵。落機先開始 plan 下行程，先發覺自由行嘅話嚟北京4日3夜真係完全唔夠啊！頭尾加埋冇咗一日，其實即係得返3日。不過算啦，咁樣先有機會下次再嚟。又坐咗1個鐘頭車去到酒店，呢間酒店都算唔錯，算係幾大間。Hello， 距離地鐵站大約15分鐘嘅路程。洗手間都算乾淨，退房仲有小禮物添。4月嚟北京，如果有花粉敏感嘅朋友就要留意啦，通街都係呢啲白色毛毛飛嚟飛去。如果有過敏，記住戴返口罩，着返件長袖衫出街啦。去搵嘢食啦，唔知點解一定要食嘅酸奶。係好實嘅酸奶，又乾又凍嘅手撕雞。個人就真係對北京填鴨冇咩特別喜好，但一場嚟到都係要食下嘅，的確係唔錯。又係奶。嚟到北京食嘅羊肉串真係唔同啲，佢係唯一一樣令我最唔捨得嘅嘢。4日3夜嚟北京真係唔夠時間，時間非常緊迫。揀咗夜遊天壇公園，我大約夜晚7點半入去，唔知佢係未開燈定係真係冇燈，完全係摸黑咁樣，所以大家都係要朝早嚟啊。4月中過嚟北京，楊柳飄散嘅白色棉絮多到好似落雪咁，見到熊貓就知道又要去動物園啦。歡迎嚟到北京動物園。一入到去就先去咗睇熊貓，佢哋係嚴格到門票只可以入1次熊貓館。北京如果過咗60歲過嚟玩，真係幾抵，好多地方都係免費。如果你係過咗60歲嚟北京玩，一定記住去邊都要帶埋證件出街啊！好啦，認命，個個都瞓晒覺。隔離單位都係瞓緊覺。另一個熊貓館，見到咁多人排隊，就知裏面嗰隻一定係好紅嘅熊貓啦。但係都係瞓咗覺。哦，勁大嘅一個動物園。已經開始覺得對腳好攰了。呢個動物園嘅馬騮全部都好似住喺貧民窟咁，全部都好瘦，又好似甩晒毛咁。瞓到五體投地咁，都係瞓覺。上一秒瞓得好冧，下一秒俾人類大嗌嘈醒咗。隔離單位嘅阿虎仲瞓緊，俾好嘈嘅叫聲吸引咗過去。成個動物園大嘅程度要行晒，應該要預返大半日。但我今次仲有下一個景點，所以行咗2個鐘就走咗啦。我嚟到嘅時候係上晝10點到中午12點，大部分動物都喺度瞓緊覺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就喺動物園隔籬食碗麵就出發去長城啦。
嚟到北京每一日都需要食返串羊肉串，耶！call 滴滴去到八達嶺長城一個落車點，用咗1個鐘頭多啲，再轉接駁巴士，巴士有導遊講解，送到去南車站，大概坐5分鐘就落車啦。如果大家回程都打算係 call 車嘅話，就要搭返呢架旅遊巴啦。去到八達嶺長城南車呢個位，都已經係晏晝2點幾，估唔到都仲係咁多人㗎喎，已經唔係揀紅一過嚟啦。估唔到淨係玩排隊等坐纜車上山都成粒鐘。如果真係要行長城，一定要一大早就過嚟啊！如果你都係拎住回鄉證嘅話，佢係要大家換咗張紙質嘅門票先可以入去嘅。不過我都係排到去門口先知道，佢都係會俾你換完之後唔使再重新排過隊嘅。架纜車比大家平時搭嘅快些少，5分鐘都唔使就可以上到去。哇哦，係人啊！好啦，如果今次唔係我老豆未嚟過，話想嚟睇下，我估我真係唔會嚟，就同佢逼一次啦。無可否認係真係宏偉壯觀嘅，不過人真係多咗少少咁咯。條路係真心斜嘅，好敬佩好多拎住拐杖嘅老人家都嚟行啊！望過去每個山頭都係人，都唔知睇人定睇景啊！最後逗留咗20分鐘就走啦，落山等纜車都排返半粒鐘多啲，淨係逼排隊都心累啊！最後落到山上咗架返市區嘅旅遊巴士，好似50蚊位，反正最後就無啦啦去咗個鳥巢，無啦啦就多咗個景點，仲有水立方。一直向前行，竟然俾我揾到我嘅童年回憶啊！噔噔，就係小肥羊啦。就係呢種藥材嘅味道，實在令人太掛住啦。仲有勁多羊肉。芝麻燒餅，就係一個齋到爆嘅爆。我阿媽話好好味喎，一定要嗌。又俾佢呃咗。哼，人生第一次食嘅寬粉就係嚟自小肥羊羊肉串，好食到癲啊！佢啲串燒全部都好鬼正，耶！你入住環球影城大酒店咯，個名真係土到極致啊！當日下晝4點先俾到房我，所以寄存行李之後就去玩啦。依間酒店唯一嘅好處係有酒店通道，唔使同人逼，直接入園。小子们，快掷出这口失控的喽！
冇咗隻眼嘅。唔好食嘅 cake，冇諗到佢啲嘢食都唔算差㗎噃，呢個通粉都唔錯。我好欣賞佢條蕉啊，嘻嘻。你是在耍我？大家好，是的，没错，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，谢谢配合。召集小人。睇到我懷疑人生。抱歉。好，表演繼續。接下來請你最熱烈的。認真，小朋友見到佢唔會發噩夢咩？佢啲動作真係普到極致。有時候真係呢，真係唔好咩都整個真人版出嚟，有時留返個美好嘅印象，咪幾好，好得人驚咁樣。人多到咁，真係好咩？依架車竟然係網紅打卡位，條人龍長到以為玩遊戲啊！哇！終於見到佢真身啦！但係睇咗一陣，佢就要換間啦。哼！
原來有女版㗎喎，但係佢唔夠男版講嘢咁搞笑。耶，去睇下間房啦！ Hello. 間房個 view 係望住正門。成間房所有嘢都係 Minions， 耶！跟住帶大家睇下依間環球影城蓮花園餐廳，夜晚自助晚餐有咩好食？先嚟睇下好可愛嘅甜品，好可愛，但係通常都係得個樣唔好食嘅。正常甜品樣嗰啲會穩陣啲嘅，不過甜品選擇真係勁多吓。靚靚。平日嘅夜晚嚟食飯真係唔多人，可能始終住酒店唔係一定包埋個晚餐。我當晚去嘅時候10台客都冇啊，唔同種類嘅冷盤。燉湯，好多好多嘅熟食，全部嘅味道都唔錯㗎喎，而且選擇都好多，啲味道真係唔差㗎噃，但係就係冇乜人，吓。呢餐自助餐晚餐，每人港幣大概300蚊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耶！戰利品 show time。第二朝早，同一個地方食早餐。佢做咩突然之間對我犯殺啊？殺咗一個措手不及。
呢個早餐最特別係會有角色出嚟同大家見面，早餐嘅種類都係幾多，都係一般嗰啲啦，沙律、水果，一堆冷盤，酸奶、ham，一堆唔知咩布丁，好多唔同嘅熱食，又係嗰啲好健康嘅朋友，仲有好多精緻嘅麵包、糕點。早餐 book 房嘅時候，本來就包咗2位，都淨係因為咁，早餐係勁多人嘅。我哋3個人，所以就要另外買多1位啦。早餐就冇嗰啲咩美團點評嘅優惠，一個人要港幣343蚊，仲貴過晚餐。Okay. 一大清早就可以望到好多人跑緊去排隊啦，等入環球影城。最後一站我又去咗個美術館，但係我都係第一次去一間美術館，裏面啲人一係就做緊直播，一係就好多團隊圍住大聲咁喺度講解。我用原價355蚊買飛入場，最後睇咗個寂寞。今次嚟到北京最令我掛住嘅就只有羊肉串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鍾意嗰條片嘅話，記住撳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撳埋鐘仔，有新片就即刻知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